講咪先，我一陣間會報時嘅。上下11機，上下撳埋11部。喂，點解全部人都層頭聽頭嘅？11點正。好，啱啱好醒先。佢臨機唔會臨機嘅，我今次過，因為我記得我試過呢個。歡迎乘搭城巴173亞球線經佐敦前往尖沙咀窩利道，祝旅途愉快。Welcome aboard City Bus Route 173 up towards Prince Charles Lodi Road via Jordan. Thank you and enjoy the journey. 歡迎乘坐城巴第173路，经佐敦前往尖沙咀活力道，祝您旅途愉快。因為之前冇算，下一站是曙光我次次跟佢出嚟嗰陣。下一站是曙廣場。附身啦，你附身不如病得咁勁，我俾佢睇。英文，兩個鍵喺邊度？兩個鍵，兩個鍵，兩個鍵。上車啊！兩個鍵，原來唔係司機大意，係有人偷揸車。下一站是韶關海灘，前往下一站是長兩個鍵今晚7點就嚟排隊。喂，兩個鍵陣間咪搭 N170啊？兩個鍵你睇下係咪搭 N170啊？唔知喎。咁劉子健你陣間搭咩 N10㗎？好似冇喎。係啊，係N12啊。N121咩？喂，咁你陣間係咪搭 N107翻屋企啊？喂，可以喎，可以喎。C 牌咪 N107啊？你 C 牌車埋我都冇啊！好，雞叉車咪 N107。支付寶啊！唔係講笑喎，真係。你講得啱，唔係講笑。打風冇車啊，最後要個溪叉車我走啊！哇！隔離個鹿仔心諗咩料啊？識嗰個啊，梗係唔係宮崎駿啦？咩？好嘢一隻手啊！而家變咗做咩啊？賭馬嗰個啊？11點開啊！上班時間賭馬嗰個。哇！呢個好啲啊！唔係啊，上班時間賭馬啊！都話咗勁啦，激單好興。得翻6號啫，而家呢個時間得翻6號啫。你睇下，可以得翻6號啫。我過去後面做乜嘢啊？喂，人到巴士喎呢個，咁順便，喂，香港巴士，唔係，好在今日唔係派4A6咋，唔係派統咋，派統應該你都驚。冇問題。不過劉子健我唔想坐喺後面打攪你哋，所以我冇坐。係。做乜撚嘢打攪啫？好驚打攪你哋啊嘛！買啲劉子健打人嘅啫。喂，你配住你唔好學埋你契爺講嘢得唔得啊？唔係啊，佢契爺係句開口都屌你個閪啊！佢閪爺，我契爺閪佬嚟㗎。有冇咩？你話唔係我閪啊？一陣間都仔連佢熱死我真係就話，唔係喎，你一陣話咁樣236啊，2106咁100啊，6條咁打孖同你打到個時先將佢標出嚟啊！佢哋喺度講嘅嘢，嗰時喺度食嘢咯。喂，差得我9包嘅取消，唔係10包嘅事啊！9包佢做咩啊？9包度嗰時取消服務。
大巴6啊！九巴又搞乜嘢又需要時間？呢條時收前入去我都覺得 OK 喎。我聽到啲一聲喎。哇！勁！喂，好唔冷靜嘅今日，個司機唔冷，個車就過山車咁樣咯。好似過山車啊，係啊，係。呢個4-5蛋啊，唔係4-0鐵7分鐘。喂，大佬唔好學872嗰單嘢喎。87唔係啊，7分鐘上嚟呢度啊，7分鐘喎。基本上如果上嚟呢個係幾耐？10分鐘啦，至少。至少10分鐘嘅。我即係我哋早咗3分鐘。係啊，10零分鐘嘅呢度上嚟。即係幾分鐘去到呢度真係好恐怖喎！係咯。哇！真係幾正。咁應該可以10分鐘過到去淺水灣啦。人都難。喂，梁哥見學下金最好嘅帶學下金最熱踩啦。OK 啊。一嚟地蛋有啦。大隻金仔啦。喂，係劉子健㗎，嗰支水係。喂，係劉子健㗎，係阿梁國健㗎。喂，翻支水嚟。我水嚟嘅，喂，唔可以有食。乜撚咗8分鐘，因為都淺水灣道。哇！幾快？啊係喎，我做果然係。可以快呢兩。我呢個係45秒開始㗎嘛。做嘢就2分鐘啊。冇問題，撞唔到。 8分鐘，10分鐘到。哇！太像菜啦，太像菜啦。4-8-9嚟公仔，9-6-9呢個可以冇用㗎，即係而家幾時行價？係1.8分到淺水灣泳海灘。哇！都幾咁快。喂，13尾車，係啊，9點。哇！唔夠10分鐘。喂，淺水灣賽道限速500米，請小心駕駛。第二轉數添喎。呢幾隻位好平鳩要。我唔知做乜落。幾多分鐘到呢個11.08。喂，唔係啊，佢哋話要玩中㗎。喂，你佩璇，你唔記得落，你攞都幾快喎。邊個啊？納水冇啊。係啊，分水灣。11.09離開。係啊，唔落啦。你唔好唔記得我哋攞納稅人啲錢嚟搭車嚟咁曬住。誒，唔落啦。或者政府要分2蚊。誒，唔落。兩個件一定冇。兩個件一定冇2蚊嘅嚟㗎。兩個件要考慮下坐翻過後。哇！佢而家都。最多俾人 cut 咗5年。
佢呢台車。佢6點排到而家，佢死都唔肯再翻返嚟嘅咧。你知啊，好啦。6點係咯，而家佢睇翻啫。你翻嚟嗰邊啦，嗰邊你幾點都人排？兩個嘅咧，你坐973入嚟，成豬排隊啊！去73。唔係260，唔係260。我260啊。佢搭翻啦，車入 TVB 影下金仔嘅呢架做影呢架，金仔攞呢架做叉3啊嘛，之後唔知點樣出咗中環搭260啊嘛，定唔知金鐘？佢原先話唔去173R嘅，跟住啲人俾我講兩句又話去。唔係啊，我出去金鐘啊。咁易俾人隨。我出咗金鐘。我諗平喎。我終於感受到呢部嘢嘅。OK。買多2日。呢個係雙層版嘅人道大花嚟喎。你老母會鎖門咩？陣間香信咪瀨嘢？我有鎖大直門啊嘛。鎖乜撚嘢門啊？係你自己翻屋企咋？喂，我有鎖匙。哇！都過3次。我知跟住再睇係點啊？喂。鬼癲到啦！喂，仲有一個 BBQ 㗎。係啊，中秋嘛。仲有，仲喺而家呢個時間仲喺度 BBQ 啊？係啊。更好玩嘅佢哋。而家冇車啊嘛，都要大把車。大把私家車。仲係坐慣咗，跟住有啲真係係啊！第2次做 B 圈。啊，跟住仲踢過楊會11分都4 K 做啲㗎，搞數。你行緊40幾，行40幾都可以快。你係咪同謝浩天食咗啲大嘢啊？咁樣黑開未？咩同謝浩天幫緊嘅話？咩同謝浩天食緊炸嘅好似喎。11點12到淺水灣。深水灣喎。深水灣係深水灣，仲深水灣，前山去。你背傳喺出邊。你背傳喺出邊，你背傳喺出邊同人哋約炮喎。呢個係約炮啊！同一個時間，深水灣。係啊，你好乸嘈啊！你隔離嗰個係邊個啊？你隔離嗰個叫冷國。好嘈啊！他係咪3號？係啊。下一站海洋公園停車場，海洋公園站。喂，但係依家冇車咯喎。地鐵通宵啊嘛。但係冇車去站啊嘛，依家。如果我呢個10日先，我覺得有啲炒好快。有啲成次就係呢度玩，你方温重啲。大車度咩？等我學。聽唔聽到啊？聽到啊！講嘢有冇大聲？我呢手機開始打。係咯，應該啦。唔係梁國健啊，你會傳啊？兩個，如果係兩個見嘅話，喂，你繼續都唔知翻嚟。为联名展车长及停车场所，请把手机或流动装置调校至静音模式，保持车厢和路行自然。谢谢车长。14分鐘已經炒到出嚟嘅計。佢夜晚10分鐘嘛。唔係之後咧，佢飛入海底上嚟，踩住車。11點14海洋公園車場。臨時站嗰張牌冇改。
但係依家冇車係去赤柱花海洋公園啊嘛，最衰係。做乜？咁快又落車11:15離開。喂，人哋有錢你出去漲㗎係咪先？人哋人哋揸2蚊你要出去。下一站海底隧道巴士線站，香港聯豐站台紅磡站。下一站海底隧道巴士转车站，香港联丰大厦红磡站。做到嘢一型啊！呢個有時講，你又攞部4年鐵搞，因為我試過咯，我4年鐵搞就唔單㗎啦。都係行下費，文秋，仲係行下費。準備合法卡士，準備合法卡士。
20，揀翻我啱啱開拍嗰個時間。咩啊？佢正常喺呢度調你68分鐘嘅時長。唉，而家咪金仔搭快咧。20分鐘過海，成住20分鐘過海，你做唔到嘅速度。有 A286，我係整個踢啱佬過嚟，一個人夠，可能10分鐘都唔使飛啊！你跟住攞翻部踢啱佬過嚟，點解佢飛到嘅？啊唔係喎，我解鎖我鎖速嘅喎，我私家車啊！私家車半個鐘都唔使飛喎。喂，金俊賢好進取喎。佢想推最後幾一日啊？推到佢咧冇路行。佢想搬鳩去啲為前嗰車咁撚慢。跟住我收工係咪？係啊。佢呢啲速度係幾錢啊？10分鐘已經去到紅隧。喂，唔係睇下你學翻210、118嗰次咁啊？咁樣劈入去啊？學翻嗰次咁劈入去啊！啊，跟住記住啊嘛，記住點樣劈啊？喂，應該攞翻118嗰次咁，一劈入去，跟住然後咧停車，睇下先。因為蛋咧可以再劈啲啊，因為我跟住收，係咪？哇！人牆啊，見到。係啊。出來已經巴士啊！哇！11點22紅隧。得唔使車我哋？見到啲嘅。哇！大啲。呢輪咧？哦，喺度。我呢兩影差15分鐘已經出嚟海洋公園，黐線嘅黐差去海洋公園度。今日金仔係啊，要希特係啊。11點23離開紅隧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車就俾食。害咗啊！直接。係啊。又零咗。直情佢驚咗，佢驚咗，頭先。我影咗個樓啊嘛，我影咗。但係你影出嚟，我啲係我覺得。就係陣間啱啱車主影咗相，或者唔使補相，使補啲相。繼續嚟。跟住就有隻
鐘落到嚟。我嘢收我哋廠嘛，之後俾人拉咗去打。11:20到9度又離港。我冇手機啊！呢部嘢幾時變咗？同一個時間離開。邊個撳鐘㗎？係啊，一隻飛站。下一站白加士街前街。白加士街。11:26到白加士。不如咁啦，以前淘汰人嘅體質咯。兩個見你邊個搭落車啊？摩地。同一個時間離開。華夫華機場110咩啊？居住華富商場地鋪啊！兩個見咁樣要玩機啦？唔係啊，華富商場啊！華富商場啊！意思好多啊！大快活！因為開始踩到啲11:27到炮台。直飛啦，直飛。公交車咧，成日俾海麗個仆街架，下一站係公交車。下一站係長道。下一站汇祥道车石铁站。我哋呢個控啊，呢個控啊！佢至於 friend 影啊，至於 friend 影一定會控。哎呦！咁樣控啊嘛，俾個的士向第11:28飛會場。11:28係會場。哇！全部喺度。好多上車喎，真係好多場。嗰兩間喎，左。全員。因為11:28離開。啱發現咗奶嚟啊！下一站好嘢喎，抌好嘢出嚟喎，幾似喎，哇！咩老味？你咪有嗰啲咩？紅姐啊！有咩車去啊？馬姐。係咪先？追咯！有9分，8車2下。有 V8 車，等埋有啲相，最15分鐘海洋公園啊！喂，好容易我未睇。喂，有分有車。呢度A20係咪得一班嘅？A20係咪得一班？嚟翻。喂，
呢個我覺得係可以做嘅。有啲機械定係生活中心或者車人考慮緊。唔係，而家咧係11點半嘅。11點半而家先到氣。先11點半啫。唔係，因為我去初頭嗰段都係10點開入去。我又開車嗰陣時11點半到柯士甸道西傳東線。11點31離開。又未咁，都係諗翻賴喺架車度賴住。我唔會好似陳光南咁即係賴屎。陳光南係坐到門口賴屎，你可以行翻陳光南成日都唔係，一係都要喺 CFD 門口嗰度賴屎，搞到成地都係。今次係用到電燈，快過973好多。973嚟嘅用2個鐘。一個半鐘都有。如果係論平日，平日一個半鐘咯。唔係平日嘅973啊！你而家先到西隧，西隧都未到啊！5個鐘仲有一個富林啫。係啊，估計可能上落車嘅疫情嗰陣半粒鐘先跑到西隧。11點31到中港城。咁啊，差唔多去到西環。喂，落去司機位隔離冇啊！同佢講話咧，我喺嗰個咩 Spotify 推介俾我啊，聽到啲咁熱嘅嘢。係咯，平時就好多水手話鬧我，做咩壞添？阿楊阿希啊，我真係壞咗喎！我即係要俾個時間我俾佢哋。應該係咁撳嗰種門撳到冇氣啊！做咩又唔走啊？高氣啊11點32離開中港城。馬拉糕仲要都係個站頭，仲要都係落坑站。點解？係喎，唔可以買喎。下一站北京道交流活動中心。呢啲咧，我啱啱搞完啲白。佢入站識買唔起你㗎啦嘛，啱啱搞完啲白事，所以就夾唔到。啱啱因為死咗啊！我睇啱啱。今日就快過3個。呢個係咪佢想呢隻位啊？11點37到北京道。開始講喺梳士巴利度 ，A.K.A 紅紅最紅車。咁就你咁有膽賣過11點34離開。準備走。下一站天東站。前面一陣車喎。準備走水紅車，準備走水紅車。紅隧加班106。成陣車啫喎，話唔3條有到過咗肯定收，一陣間直通紅嘅收。我睇下106行咗啦。其中日前日4，反正咁講全日班，中埋先。你可以搭2加嘅，我都廿次。其實係咪開食環？係可以。票我有收嘛？知啊。
有冇機會？嗰邊唔係喎，嗰邊。係啊，澳樓啊，嗰間唔係啊嘛。呢度我間都唔係24嘅。我間9點半接單。嗰間係咩啊？唔係24咩？啱過嗰啲咯，嗱，啱都冇啊。喂，唔係啊，好屎啊！我要唔要？飽咯喎！我影埋我好利啊！11點75到尖東西鐵站。同一個時間入開。我司機佢中意喐嘅，大撚㗎！你冇落去邊？接落嚟準備妥當。喂，落去睇佢留意未啊？接落嚟準備妥當。哦 ，OK， 嗱，你咁睇3人組多數係咯。跟住啱啱最尾金仔自己一齊金仔嘅試睇排我有知，即係佢出人上車嘛，問你金仔查，之後第二個喂，都唔中意係俾人查，但係都照俾佢上。我都冇俾人查，我都冇俾人查。金仔望咗我一眼，跟住冇啦。點解兩個金仔望咗我一眼，跟住望咗我張卡，跟住冇。我都話啦，我一上車同佢講，唔該咁，我發咗兩個鐘之後，我平時會講唔該先或者唔該司機㗎嘛。我同佢講唔該金仔，之後佢望咗一眼，之後我懷疑佢以為 friend 嚟嘅。夜媽媽就拉埋。我一上車同佢講，跟住下下都同佢講唔該金仔。好細聲嘅，佢應該呢度嘅，因為佢望住塊左鏡啊嘛，之後我拍完之後我咁啱真係幾隻喺佢面前啊嘛，之後唔該金仔，好細聲嘅，佢應該差唔多到啦。之後佢望咗一眼，差唔多落車啊，差唔多。佢以為我識佢嘅，就嚟到啦，就嚟到啦。或者佢識我嘅。但係啲巴種會唔會紅咧？不問佢會唔會食派咁樣？就嚟呢度就關啲啊！佢食派就往尖東有間，尖東有間。到啦，到終點站啊！其實佢喺頭講我唔知啊。到啦。哇！咁多手機啊，攞嚟。哇！好啦。哇！11點38到總站。聽已經真係唔喺度啊！部機啊，喺度。不過撳嗰部。喂！嗱，平間去玩